晨啊，咁多位咁啊，1月29號3點鐘嘅時間啦。首先係多謝大家琴晚有睇直播過嚟撐場嘅朋友啦。咁啊，琴晚啊開咗啲辣子嘅職場咁啊，俾佢打咗冇辦法。今日佢朝早又殺一殺啦，之後又上翻去，咁又做翻好嘅。咁啊，一陣收落佢再提係咯。恒指咧，我自己今日有減啲嘅，即係我都唔記得啦，265嗰啲位開噶嘛，呢度紅線附近開嘅266啦。咁今日減咗啲，咁我都話係睇28樓，咁我就會諗食糊。咁啊食咗你即係三份，你當分三份啦。咁啊之前突破呢個位咧食咗一轉啦，咁而家食第二轉，咁啊剩翻最後1/3，咁啊剩翻1/3就我自己會睇多少少啦，可能230、240呢啲位嘅，咁啊希望會到啦。咁而家又等緊嘅，咁但係始終28樓咧係一個好重要嘅關口嚟嘅，咁啊我相信有機會啦，有機會啦喺呢度磨嘅嗱，絕對唔會睇逆轉嘅呢一刻啊，呢一刻，但係我相信佢有機會喺度磨，或者有睇我直播朋友咧都知㗎啦。我成日都話三個行法㗎嘛，個市即係升跌同埋橫行咁嘛，咁可能喺呢度震一震先，唔出奇嘅。咁啊，我相信有機會或者會俾我買翻都唔出奇嘅，即係喺度打一個可能200-300點嘅橫行。之後再先抽做一個殺倉嘅動作啦，即係可能話做一個橫行之後，突然之間向下突破橫行假嘅，之後先至向上突破28000都唔出奇。咁總之點都好啦，我揀咗1/3就係因為我覺得28000呢個位咧，你見之前有一啲高位啦，咁啊其實呢個係周線圖啦，咁可能你唔係好睇到嘅，但係如果你係呢個周線，你諗下一支針你7日啊嘛，咁你見到呢啲針咧，即係踩過，即係可能已經有1-2日踩過啦，有頂過啦，有頂過，即係唔認得嗰條線，即係28000咧係一個確實係一個關口嚟嘅啊。咁但係冇問題嘅，我自己睇呢一刻未有問題嘅，係會穿嘅。我純粹去到個阻力咧，我相信佢會做一啲橫行之後先突破嘅啫，向下啊唔係係啦，做啲橫行之後向下殺穿，假殺穿之後先突破。咁呢個理念咧就同呢個25000幾嘅時候咧就係一樣嘅啫，即係譬如我趴條線喺25100嗰度啦，係啦，咁一樣嘅，之前都頂過啦，踩過啦嚇。即係可能爭200點啦，但係個 concept 一樣。你見到咁佢都會喺級，你諗下呢個係啦，呢個做咗個級周線圖，做行咗2-3個月㗎都喺度橫行。咁我相信可能呢度都28000都有機會做呢啲橫行，所以我就唔係好急住話要一定要到目標，或者好急住即刻一食完之後跌翻200點咧就買翻。我相信會做一個可能細細地嘅橫行都唔出奇。咁如果佢唔做嘅，咁我都有3分一坐上去嘅。係，但係我絕對呢一刻我唔會話突然間又要睇到頂啦，咁啊一定係未嘅，係啦。咁啱啱先突破啫，但係係啱啱先突破啲未行晒嘅，純粹要時間消化啫。突然之間支大陽燭，係啦。咁啊係啦，咁啊恆指等下啦，咁所以去睇啦嚇，睇下睇唔睇啲 signal 俾我哋去睇下佢會行啲咩啦。係啦，咁啊嗱，你話而家出兩支小時圖嘅陰燭係咪判斷就話要行一個調整又好咩都好，跌又好跌又好調整又好啦？我唔可以咁講嘅，但係我想好明顯有個阻力啦。咁我覺得佢點都要亦都希望佢踩一踩啦。呢啲最近期嘅支持位就係之前嘅頂部位置啦，係啦。咁可能喺度踩一踩都唔出奇，因為變咗嚟到28100啦，踩到278呢個300點嘅橫行喺度賺之後先上都唔出奇。或者係啦，簡單嚟講啦嚇，即係你如果仲未買貨咁，我都幫你唔到啦。講咗咁耐啦，係啦，咁而家係諗食糊之後諗點樣買翻下一轉嘅啫，係啦，睇下佢會唔會喺度打來打去啦，打來打去啦，之後做一啲成日都講嗰啲嘢啦，1212啦，琴日講咗啦，有啲123添啊，講緊係會唔會行啲123俾我哋啦？希望出埋個三，一見到三就可以入貨啦，即係唔係入貨啦，或者要買翻嗰注啦，係啦，咁啊係咯，簡單嚟講就係、我覺得會有一個短線嘅震盪橫行啦，可能係，可能唔係，但係點都要保護利潤值有啲先，咁就係咁啦，恒指就係咁嘅。咁納指啦嚇，納指咧今朝睇得弱，但係突然間咧佢又抽翻上去。納指啦，首先納指咧大壽我講過啦，一定係突破買升嘅。個問題咧就係唔係好知佢個回測咧，即係打個後抽咧打得唔係好靚啊。咁啊會唔會打翻落嚟真係唔知。咁但係如果你下邊買咗就唔使理，但係你話你而家想揾位賣咧就困難嘅。好啦，咁啊我就係講即係入市我講唔俾唔到一個好好嘅位置你啦而家，係啊。咁但係個勢咧就係、純粹繼續向上274嘅睇，究竟會唔會踩翻
25,800呢啲做打個後抽咧，咁啊要睇佢行俾我哋啦。咁啊，但係因為今日係懟落嚟啦，今朝7點零鐘，即係呢個大陰燭啦。咁但係 V 翻上去加，即係我成日講嘅1212咯，係啊。咁啊，大打斜喺個通道度做咗，咁啊有個突破嘅情況。咁但係呢個係期貨嘅交易時段，我唔知佢唔會向上都可以假突破噶嘛，即係咁樣假突破之後越嚟之後撈一撈之後又咁樣頂，之後咧又落翻嚟通道嘅底部都唔出奇。咁所以我建議就如果你想買呢個波幅，即係呢個升到274呢一段咧，我唔係好建議而家入嘅，咁啊等一陣。咁但係你話下月買咗貨嘅，咁我絕對唔會理咯，可以繼續坐嘅，有防守力嘅話，絕對可以繼續坐嘅，係啦，咁就係咁啦。嗱，只係咁嘅，都係繼續睇上啦，未有逆轉嘅息路嘅。咁啊，道指亦都之前都冇講道指，但係我呢排就玩緊佢嗰個橫行啦。咁佢一而再，再而三就咁樣殺，我成日都即係我見到呢啲殺咧，我係開心嘅，但係咧佢就成日都陰啲咧，縮落啲，撈一撈啊，撈一撈，咁結果咧就成日都唔係好守到我哋嗰啲位。如果你炒得好，即係我好似我咁 set 啲指數 set 到好近咧，就成日都係打走咗。咁呢個框咧之前係高啲，即係呢個我之前畫過啦，係啊，之前畫過㗎啦，亦都係啦。咁啊，佢都繼續喺入邊啦行緊。咁我相信都繼續喺度打橫行啦。你見佢咁殺完又 V 完咧，又唔係好夠力，咁啊又殺翻落嚟又，但係殺咧又 V 翻上去。咁我相信咧，我都係嗰句啦。如果佢要跌穿呢個嘢咧，我都希望係見到上面打個勾先嘅，即係打個勾先至穿嘅，係啦，唔會喺度唔夠力啦頂咁樣之後掉落嚟咯。唔話我唔覺得唔會啦，但係我呢刻都係大，因為美市始終都仲係大勢向上咁樣，S&P 啱啱破完頂，咁我都係偏向於即係就算係道指都好啦，我都偏向於仲係上緊嘅。雖然有好多消息面嘅嘢啦，又話咩美元嗰啲嘢啦，係啊，我就唔好理嘅。咁啊，純粹令到個市再嗰個橫行嘅，但係喺個趨勢同埋喺嗰個策略咧，仍然都有我哋嘅優勢嘅，就係呢個框架個底部買咯，係。我都會建議，我都會自己做咯，係咪？48,800呢啲位啦，係啦。咁睇下殺到幾多次，殺嚟殺去都係殺唔穿㗎，佢都係即係踩深啲，但係都係講緊啲啲咁嘅依家嘅。係，同埋我都講過，琴日我開 live 嘅時候，如果你係一個美市見頂咧，你一定要有個咁樣嘅情況出現嘅，係咁樣，即係先有呢度先派貨，之後先跌。咁而家唔會喺度突然之間去一個橫區度派貨之後就會見頂嗰啲嘅，係佢未出嗰支最後的一剎那光輝啦。咁所以美市我都會道指我都仍然係睇呢個係定得住啦，48,800呢啲位啦，之後就會上。咁係咁啦，110啦，今日都曾經靚仔過啦，之後就又弱翻啲，但係個趨勢即係嗰句啦，冇崩壞嘅，佢完全係靚嘅。紅色線就係之前講過成個日線圖嘅橫區嘅底部咯。咁啊，今日終於對穿咗一下啦嚇。嗱我琴日都唔記得講嗱，咁其實1212咧，嗱你小心1212可同呢個嘅向上假突破咧係可以好似嗱，我而家絕對唔係話110係向上假突破啊，係啦，都係1212可以咁樣穿之後頂之後咁樣跌都得嘅。如果個跌市嚟講係啦，咁呢個會變咗同1212冇分別，咁只係最尾嗰隻腳，即係最尾1212嗰隻腳係向上定係向下去分辨出呢個究竟1212向上假突破嘅演變嚟嘅，都係同一樣嘢嚟嘅，係爭最尾嗰個方向向邊度。所以1212咧，其實最好即係佢嘅用途咧，就係俾我哋喺個底部咧或者低位咧買到嘅啫。咁我低位係絕對買到㗎啦。如果純粹就係究竟係個假突破啊，定係之後踩完一啲位咧就向上打嘅，咁我梗係買向上打咯，都係嗰句，呢個係一個大盲嚟嘅，我相信。咁而家向上突破第一下啦，咁我相信踩翻之前嘅支持位咯，可能之前嘅頂部啦。即係大概係36.4、36.3咁啦，之後先上。咁因為咁行咧就好符合恆指進入一個橫行嘅狀態。咁喺度可能又做一啲頂下撞翻上去又跌翻落嚟，之後做一啲踩深啲嘅動作咧，即係又係我成日講嗰啲啦，殺倉嘅動作咧，之後先至正式咧開波嘅，都唔出奇。係啦，咁點都好啦，係啦。咁我自己110，如果得買咗，同我一齊買咗，咁我會繼續坐嘅。所以有啲朋友話恆指冇即係升咗上去啦，冇嘢買，其實仲有好多好嘢咧，就有得鬧嘅。嗱，佢升唔升唔知，但係好近我指示嗰度有佢35蚊我指示啦。咁110冇問題嘅，撞完個頂啫，純粹做咗個突破第一次跌都唔望我哋真嘅，咁踩翻落嚟。咁等佢行下先啦，我相信要行下先嘅。
咁啊9992啦，呢個講呢啲純粹係我覺得值得留意嘅。百度誒、有少少係咯，冇乜特別，冇乜嘢講都行緊咯，只能夠上之前講嗰個位啦，做咗個假突破之後踩翻上去，但係都唔係好夠力，咁啊變咗咧，只能夠等咯，係啊，只能夠等，所以冇嘢跟進啦呢隻百度，係啦，咁啊行咗個咁嘅嘢，上升通道又好咩好，咁啊落翻嚟就嚴守指示，但係 at least 我嘅意思就係想講呢啲股票咧都未崩壞嘅。係啦，咁啊有啲值得留意嘅，即係譬如美團呢啲都值得留意嘅。值得留意就唔係叫出賣啊，值得留意我講過幾次啊，值得留意就係因為佢已經到咗啲非常重要嘅位置，亦都係 feel 到啲血腥味㗎啦。即係我自己角度咧，我就 feel 到血腥味㗎啦嚇。我咩血腥味我已經畫咗出嚟㗎啦。咁睇下幾時會唔會出俾我哋啦嚇，等緊，係啦，等多陣啦，等多陣啦，係啦。咁啊，大概係咁啦，睇埋。Microsoft 琴日有人問過我嘅，咁啊我就畫咗啲咁嘅嘢啦嚇。咁我點解畫 Microsoft 咧？因為佢出咗業績啊嘛，咁啊點解6%嘅？6%咧大概係462蚊啊嘢，462、64啦，which is exactly 就我畫嗰啲位啦，462、64呢啲位啦，即係之前嘅底部位置啦，係咁樣打過去呢啲位，但係佢上唔到 high high 呢度。但係佢打到呢個頂㗎啦，咁佢踩完呢啲位咧，睇下可唔可以再經一個恐慌情緒咧，就殺深啲嘅啫，之後可以，我覺得係直博嘅。咁啊，簡單嚟講啦，1、2咧一行咗啦，而家睇下1、2、3個三行埋咗出嚟，即係做一個震倉或者一個橫行，之後再殺一殺之後上，係睇下個三行係點啊。2都麻麻地啦嚇，2都平頭嘅啫，有少少唔係好顯眼，可以留意得有句，起碼佢做咗呢個 DV 先。係啦，所以我就千祈唔好俾佢嗰個業績影響到咯。買 Microsoft 嗰啲，我覺得喺呢個階段啦，甚至咩 Google 嗰啲都唔係買，有一部分係業績啦，但係唔係現階段嘅業績咯，係啊。你講 AI 嗰啲都唔係講緊而家嘅嘢啦，嚇，都係講緊未來。所以你想互聯網啊、科技公司，我覺得都係仍然係暫時都仲有得炒，或者你唔好睇佢逆轉住咯，係咯，仍然彈上去咯，我相信。咁睇下點啦嚇，Microsoft 都有留意嘅，睇下個三叫成點。咁啊，今日簡單啲啦，睇咪科指啦。科指就之前話南轉中軸啦，咁啊其實都近翻之前啲頂咧就縮翻嚟嘅，咁啊就未到黃線嗰個區域嘅。咁啊都係，所以咧。同即係科指即係行一半嘅恒指啦，或者3分2恒指啦嚇。咁等佢行下先啦，係啊，阻力位又未到，我亦都唔相信佢而家會突然間逆轉咯。你逆轉咧都有句啦嚇，逆轉都有句啦，我相信都係需要咁樣打穿先嘅。所以兩邊啲好倉我都有揸，但係咧都有個28000一個位啦，咁我自己會減一減嘅，做一個風險管理嘅動作。咁啊踩深啲，做啲回調，做啲向下打穿咁嘅動作咧，我就會買翻啦。咁啊，今日係咁多啦，都係大家收睇啦。咁啊，大家加油啦！升咗咁多就大家都補一補本啦，唔好淨係進攻同埋進攻，係啦，做翻啲風險管理嘅動作。咁啊，多謝大家收睇，今日講咁多啦，係咁先，拜拜。